今日落雨啊，但係我訂咗個蛋糕，咁咧就過嚟攞下啦。呢個係焦糖引力啊，喺個工業區入邊都唔係幾好行啊，有幾多車？過去攞個蛋糕先。哇！將近我攞咗翻嚟啦，已經送咗大包。佢成個感覺係好 Q 咯，我只能夠講係。咁依家係幾點啊？11點啦，已經差唔多11點。爽啊！今晚 Tesla 大漲啊 ！Intel 咧咁做空又大跌啊！慶祝下啦！要啲股票升咁多，係嘛？核啲，哇！個火柴都有，其實佢係送咗啲生日帽都會包埋入邊嘅。哇！呢個熊仔蠟燭好有意思，不過我唔掂，幾好啊！嗱，有刀啦，事不宜遲啊，即係嗰啲餐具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啦。我攞個蛋糕出嚟先啊！嗱，佢咧有個 open 嘅，咁我唔係好 open， 整入去。開咗，哇，幾靚啊，好靚啊！屌佢老鼠，嘥氣啫。咁啊，今次就唔會啦，慢慢推出嚟。哇，係靚啊！哇，你睇下睇下，哇，成個蛋糕真係〜又得色又靚，好香嘅水果味。就事不宜遲啦，我先切一細塊試試先。個碗其實真係要改進下，細咗啲啊！即係切嘅話，好似我呢啲咁嘅中意食咁大份嘅。其實我個人食，我點解要切咩？黐線，成塊禮啦。嗰啲芒果咧，切成一粒粒，哇！真係靚，好好食。想同大家講咧，佢呢個蛋糕係低脂低糖，驚食咗蛋糕肥嗰啲人，你完全唔使擔心，大做冇咁大奶。過嚟試下訂一個啊 ，take away 又得，堂食又得。你中意點都得，價錢唔貴，過嚟試下。